咦，你係咪上個月你嚟香港去過香港慶祝生日喎？係啊，因為嗰陣時我嘅兩個細路仔佢哋去 school trip，咁我同我老婆就有時間去行街去玩啦。我哋就打算嚟香港，然後去食好多嘢啊！哇，好開心啊！見朋友啦，然後去迪士尼啦，係啊。咁啊，即係拍拖同老婆可以有得拍下拖。係咯，拍拖嚟香港拍拖啊，係啊，因為香港都有好多回憶嘅，會唔會嚟香港開 show 啊？個回憶？呢個睇下咯，因為我而家就開 show 就比較少啊，係啊，點樣先打動你啊？好似阿 F4佢哋都合體開 show，你哋都飛輪海？係啦，飛輪海有嚟合體啊！呢個就睇其他幾個成員咯，佢哋有冇想做呢個嘢咯？我就係我好 free and easy 嘅，我都係順其自然的，仲有冇聯絡？多唔多聯絡？有啊，唔係好多見面，但係有聯絡嘅，咁多年嘅戰友，梗係有啦，係咪話啊女15歲話佢好靚女，係咪好多人追話佢拍拖咧？呢個爸爸係啊，細路仔佢哋就有好多朋友，唔緊要㗎呢啲嘢，俾佢哋 experience 都好嘅。但係佢而家嚇，我覺得 parents 要 open mind 啲咯，但是我們就是要在旁邊觀察、支持他們，永遠在他們身邊，對。有冇帶男朋友翻嚟？冇啦，佢觀察嘅。冇。唔係，因為佢而家冇一個真正嘅咩男朋友，可能有對手，但係冇一齊㗎。係咪要過你個關㗎？真係嚇？唔使過我呢關啦，puppy love 嘛，唔緊要㗎嘛。唔係約佢一齊打波，睇下佢個人品。我仲未有啊！但如果有，如果有，我會見佢，同佢傾偈啦，係啊，請佢食飯啦，帶佢哋去玩啦，了解啦。咦，咁似同你拍拖多啲喎？啊？似同你拍拖多啲啊？唔係，因為我哋唔要俾佢哋壓力㗎吧？如果有，記得點讚關注哦。